關於咧本中醫翻到中國裏邊咧，有好多嗰啲咁嘅自我親朋、街坊鄰里、鄉親父老咧，唔了解、唔理解我哋學中醫嘅嗰啲辛酸苦辣，所以佢哋咧又唔知道我哋知識分子嘅價值，又唔知道本中醫嗰啲幾十年裏邊嗰啲治病嘅經驗、有效嘅秘方驗方係價值係無可估量嘅。佢哋仲係以為毛澤東嗰陣時號召嘅嗰啲赤腳醫生咁樣，將本中醫咧就同嗰啲赤腳醫生相比，將本中醫同嗰啲技術醫術低下嗰啲中醫嚟到比較，所以佢哋仲係處於毛澤東嗰個思想嗰個領域裏邊，仲未跳得出嗰個圈子出嚟，所以翻到去咧，結果咧就同本中醫發生好大矛盾。站喺佢哋嘅角度嚟講咧，同學嘅佢就話：現在我哋都50、60歲啦，幾十年同學，咁你做個同學都唔幫下我哋醫病咁。好啦，翻到鄉下裏邊咧，喺條村裏邊，嗰啲鄉親父老個個啊唔係呢種病嗰種雜症，又話要本中醫醫，本中醫一唔肯處方開藥醫佢哋，一個個就黑晒口面。好啦，去到嗰啲街坊鄰里裏邊，有啲街坊鄰里又話要本中醫醫，結果本中醫又唔肯落筆，又係懷恨在心。好啦，我自己啲親戚，我太太啲親戚，啲尊輩長輩患有嗰啲咁嘅哮喘病啊、風濕骨痛啊、心臟病啊、高血壓啊、血糖高啊、糖尿病，又要本中醫，要同佢醫。咁係咪本中醫係個醫奴啊？咁我做醫奴啊，家下係嘛？咁我翻到去同你哋見面，大家見下面傾下偈啫。我請埋你食飯都冇所謂啊。但係我唔係奴隸嚟噶嘛，我唔係醫奴啊嘛。我見一個就要醫一個，咁點合理？咁點啱嘅啫？咁變咗我翻到去都好怕見呢啲親戚朋友噶咯喎。咁有啲人會話：唉，你做醫生咪積下德行啊善咯。唉，你咁同唔同人醫咧？你真係冇醫德啊咁。好啦，我逐件同你哋講。嗱，一個咧，逢係講冇醫德嘅，或者話醫者父母心嗰啲人咧，多數唔係我哋中醫嘅行醫人員。佢個用意咧，其實就係叫本中醫或者叫其他中醫啦，係免費嘅，要為佢服務，係咪？目的就係要行醫者免費為佢服務。如果再有醫生講嘅話，就係我就好少見啦。你哋我根據本中醫35年裏邊咧，逢係聽到發出呢種咁嘅聲調話積福啦、積德啦、有醫德啦、醫者父母心啦，全部唔係我哋中醫界啲行緊醫嘅醫生嘅所出此言嘅，目的就係佔便宜。如果我哋中醫裏邊係中醫人員講嘅咧，佢又係錯啦，又係缺德啦，係講嗰個缺德。頭先本中醫講，如果民眾講出呢啲咁嘅説話，下下就同本中醫講，或者同社會上講，醫生要有醫德，醫生要醫者父母心，佢已經係缺咗德㗎啦。點解咁講呢？其實佢就係想佔便宜，就係想睇病唔使錢，最好你就白白同佢醫好個病，唔使錢，唔收錢。咁點得㗎咧？咁你即係佔咗人家嘅利益到你嘅身上，就係一種缺德行為。如果係有行醫者係中醫嘅醫生講出呢番話嘅話咧，呢個醫生點解會缺德咧？因為一
係呢個醫生咧根本上咧冇醫術，佢醫唔好人嘅，係攞抗生素啊、消炎藥啊、止痛藥為人們醫病嘅呢個中醫，佢講呢番話就缺德啦，因為佢冇所謂啊嘛，佢同你哋邊個醫病都冇所謂噶，佢就俾抗生素、俾止痛藥你啫嘛，唔使動腦筋啊嘛，唔使動腦筋，點解唔使動腦筋啊？係佢以往嗰幾廿年啊，佢唔係刻苦挑燈夜讀，10年寒窗冇人問咁嚟到鑽研啲醫術出嚟，佢係走偏門，學咗啲西醫，攞啲西藥嚟當中藥嚟到欺騙你啲民眾，係食壞你啲民眾啊嘛，口頭就講到啊醫得好有德性，其實呢啲就係佛口就蛇心咯。咁雖然本中醫咧就好直率、直接了當講出呢啲道理同問題出嚟，逢係求醫治病嘅，你想醫翻個疾病，你認為有幾多價值？我本中醫開多啲方俾你嘅，認為我個方有幾多價值，我就收翻你幾多錢。呢個冇錢收咧，我係唔會落方再醫你嘅，因為你大家知道啦。喺佛經裏邊啊，信呢個釋迦牟尼派嘅都知道，人們有病，某啲人有病，有大中小病啦，都係業障嚟噶嘛。你啲業障唔能夠叫本中醫平白無故同你燒你啲業障。你啲業障有啲係前世帶過嚟嘅，有啲係今世裏邊前段時間唔積德嘅，帶嚟啲業障先造成今天嘅疾病。水有源，樹有根。你患咗疾病就係有原因，你揾醫生同你除呢啲業障咧，你必須就要破財消災啊嘛！冇理由你前世啲業障帶過嚟，要我醫生同你白白消災，冇理由你前陣子橫啲業障喺身上，要我白白同你消除噶嘛？咁結果合唔合理咧？你叫我咁白白同你消災解難唔啱噶嘛？所以咪就係一種缺德行為。嗱，打比方啊，點解話你唔係前世帶業障過嚟，今世有病？我話你今世前陣子做嗰啲業障，先至造成百病纏身。打比方有啲人，佢好嗰啲咁嘅花街柳巷嘅事，成日揾到錢就去嫖妓，嫖妓又唔帶安全套，咁你惹咗性病揾我睇。咁我當然要收你錢噶嘛，冇理由你攞咗屋企嗰啲伙食費去嫖妓叫雞，去開心染咗病嗰陣時嚟到揾我睇，要我積德噶喎，要我講醫德喎，要本中醫良講添啦，唔好收佢錢喎，要我收佢平啲，或者話平過賤過泥咁收佢，要我同嗰啲冇醫術嗰啲中醫睇齊噶嘛。咁冇理由你經常去召妓、尋花問柳，你得嚟咗個性病，就要我本中醫替你消災解難，我同你抵罪，所以咁係一種缺德行為咯，係咪？如果本中醫係縱容佢嘅，來者不卻嚟親都同你免費醫，咁你咪搏命去叫雞，搏命去使錢。咁變咗我咪縱容咗你做壞人，結果我收你錢，要你飲苦茶，等你以後唔好再去叫雞，咪即係救翻你咯，係咪？即係你去做壞事，得咗個病就要我同你消災，都唔合情理噶嘛，係咪啊？好啦，佛家講嘅，你前世啲業障，今世有呢個病，打比方啦，中風啦、後遺症啦、四肢癱瘓啦，還是風濕骨痛啦。還是腸胃炎啦，還是高血壓啦，還是嗰啲咁嘅蛇泡疹啦，都係前世啲業障，或者前陣子你做錯事啲業障。咁你又要我梁醫生同你擔當，咁根本上就唔合理嘅。點樣係除咗講嗰啲人尋花問柳叫雞惹性病在身呢，係一種自作業。你自作業唔應該叫我嚟同你消災解難，免費係嘛？你就算係蛇泡疹，都係因為蛇泡疹水有源，蛇樹有根，你都係今世裏邊
或者經常食嗰啲龍蝦、殺啲蝦、殺啲蟹、食魚生，食埋呢啲咁嘅生物太多啦，造業太深啦，殺生太多啦，先至造成咗你呢個蛇泡疹或者痛風症出嚟㗎嘛。咁你呢輩子裏邊你自己犯業造罪，咁你嚟到揾本中醫睇，又叫本中醫，要有醫德，要醫者父母心。一講呢句話咧，本中醫啊真係反感到胃都嘔埋出嚟咁滯。我心諗你去做業就要我替你消災，冇咁嘅道理啫係嘛？況且本中醫啊，我租間診所要俾錢㗎嘛，你同我出租金啊？我開車翻屋企啊，要汽油費㗎嘛，你出錢俾我買汽油啊？我屋企啊都老婆仔女要食飯㗎嘛，係嘛？你哋啲人要明事理先得嘅。唔好下下攞住醫德啊、醫者父母心啊嚟泰山壓頂咁壓落我哋度先得㗎。有冇醫德睇咩啦？就係醫得好你個病嘅醫生就係有醫德，冇醫得好你個病呢，又收咗你嘅錢嗰啲醫生呢，就冇醫德。如果佢冇醫得好你個病，就耽誤咗你個治病嘅黃金時間嘅，呃咗你啲錢嘅。又醫唔好你個病，又耽誤咗你個時間，嗰啲醫生先係冇醫德。打比方，點樣職業道德裏面點定呢？打比方呢，嗰啲收車嘅收車佬，你俾部汽車佢收，明明你壞咗一個 part 一個部分嘅，佢同你修理咗呢個部分，但係佢呢，就為咗等你第日再翻頭揾佢收車嘅話呢，佢收咗呢部分，收咗你400蚊修理費。好啦，佢領送你其他零件嘅部件，等你開咗4、5日又壞過揾佢收，呢啲先係缺德，呢啲先係冇職業道德。如果中醫裏邊呢，佢係明明係收咗你150蚊診金醫你個病，明明佢可以一個月醫好你。佢特登收150蚊嘅藥費，就唔俾150蚊嘅價值嘅治療嘅藥你呢，而俾50、60蚊嘅治療價值嘅藥你呢，咁佢就缺醫德。佢醫唔好你個病，又呃你話醫得好，又冇盡力同你醫，成日顧住去打麻雀呢個咁嘅醫生係嘛？去睇戲去打麻雀，唔真心喺呢方面嚟到落本錢嚟到挑燈夜讀研究你啲病案嘅呢個醫生就缺醫德。收咗你錢，唔醫你個，唔專心醫你個病，咁先係缺醫德啊嘛 ，OK？